今日係4月12號，係比賽前一晚。到咗夜晚之後，就先去買晚餐食。諗住買飯團，但係發現幾間嘢都冇晒飯團。今日嘅比賽有兩點係好影響個比賽成績嘅。首先就係今日因為我哋喺海邊比賽啦，然後就好大風咗，1、2K 嗰陣都係非常之大風，係都冇人出嚟帶咯係。然後第二個影響嘅點就係，咁你可能最後一 K 就開始加速，但係不過佢喺最後800米嗰陣就有個 U-turn 位，雖然唔係話真係好難轉啊，但係都會影響個速度，都要減速咯。同埋咧，最後我想分享一樣嘢就係，一開頭個第一名係帶出去嘅，然後咁大風咧，我又唔係幾咁跟上去，所以就保守啲，保住個獎牌，就係一直跟人哋咯。咁發現原來我到2K 嗰陣就差第一名20幾秒，跟住發現衝線嗰陣其實距離得10幾秒，所以其實係有得追嘅。第一個當時我就覺得保守啲，因為如果追上去嘅話，你爆個計又俾人追到，可能最後連獎牌都冇埋。